大家好啊！而家係2026年啊1月26號星期一，英國時間下晝3點半啦。有新嘢介紹，玲姐臘肉，哇曬臘肉啊！咁啊，今次係第一次係咪？第一次喺英國曬臘肉，少少地曬住人生第一次啦，我都未試。都係人生第一次原來而家香港未曬過係嘛？梗唔會做啦。而家嚟呢度先至得閒啊，搞呢樣搞嗰樣啊，勁啊！今次曬住4條先，咁我哋望一望。由幾時開始曬啊1月頭咯？1月6號到啦，就醃。1月6號到就醃係嘛？係啦，跟住16號先至開始掛啦，而家。16號開始掛。嗱，介紹下呢個地方先。阿玲姐話呢個地方咧係十分適合曬臘肉嘅，哇！絕佳嘅地點嚟㗎嘅位置嚟嘅。OK， 講下點解咁適合咧？呢度咧係太陽嘅升起咧，就先射呢個窗嘅。係啦，咁你一路射到下晝12點1點。有充足嘅陽光係。係啦，跟住咧有少少秋風咯。有秋風即係通爽。OK， 咁所以就係有晒啲條件啦，有晒啲好嘅條件去曬臘肉啦我哋望一望製成品4條臘肉係好靚㗎好，今晚就點整啊？諗住蒸咯，飯蒸。蒸。擺飯面蒸。飯面蒸。OK， 好，咁我今晚蒸完之後，再拍下睇下嗰個味道如何，係嘛？OK， 好，咁我今晚食嘅時候再拍。好啦，而家已經係7點20分啦，傍晚啦，就嚟食飯啦。睇睇啲臘肉，哇！阿玲姐咧又擺喺個飯上面去蒸熟佢，仲有臘腸添好啦，而家攞出嚟切啦。哇！開餐啦！我琴日啲飯咧就變咗有味飯蒸完嗰啲臘肉嗰啲肉餅臘腸咁樣啦。你剪咗剪啦！阿婆先食，哇！先食為敬，阿婆婆先食先呢個臘肉。咁順便訪問埋阿婆先啦，阿婆咬唔咬得到啊？臘肉家姐自己整嘅。個皮好唔咁硬嘅，個皮係硬啲係嘛？好硬。喂，硬你有嚼口啊！我就食下先。咁但係嗰個味道點樣先？阿婆婆。好嘅。好食啊？好唔好食啊？好食。哇！睇嚼到津津有味咁啊！好食係嘛？好，一陣我食下之後先睇下個味道啲。淡啲。OK， 阿婆婆覺得淡啲喎，下次擺重啲味。可能我哋食夠味係嘛？阿婆婆可能食得即係重味啲，同埋臘腸添嘛。不過今日主角咧就臘肉，哇！一陣試下先，有啲菜啦，呢個豆苗嚟喎，喂。菠菜。菠菜，sorry，咁似豆苗嘅菠菜。即係呢個鹹蛋蒸肉餅喎，仲有呢個西蘭花。我個魚乾都未食完啊，食為當鴨乾咁樣食，唔係當鵝乾咁樣食OK， 嚟啦，主角呢個臘肉試下先。好，嚟啦，試食啦，整嚿細嘅嗱，俾大家望一望。呢個咧臘咗10日曬即係風乾，即係跳咗10日臘肉臘咗10日點解整咗10日16號去到今日咧26號OK， 哇咁大嚿，一啖食落去，哇一大嚿嚟試下先。
整啖飯啊，冇講少。咁多啖。哇！夠晒味啊！好唔好食啊，琪琪？唔出聲，好唔好食啫？啊，答呢個琪琪真係，好唔好食？文琪都唔答喎。家姐好唔好食？梗係好食啦，自己整嘅。阿婆食完之後，甘香，甘香係即係嗱呢個形容詞好啊，甘香啊，夠味啦，阿婆夠味啦，唔好再食鹹啊，或者腎病啊。阿婆而家覺得好唔好食啊？好食係嘛？好食。就下有味啦。就下有味，夠味。哇！啲皮啊好食，好有韌性。喂，唔會咧，我哋食咧唔會覺得太韌。阿婆咧我就講緊啱好啊，有嚼口，皮又最好食。跟住嗰陣肥肉咧，佢又唔係好肥喎，即係佢唔係好流啊叫啦。但係啲油咧，嗰陣肥肉咧，哇有啲油好好潤啦，咁食落去，哇咁冇咁乾啊。跟住啲瘦肉咧又夠味，成個配搭正啊！臘肉，哇好成功，哇一塊，如果一嚿大嘅都配得一碗飯都冇講少，真係正啊！好訪問下當事人先啦，冇講少，講下感受啊！啊？臘腸啊硬啊，臘腸嘅硬，阿婆食乜鬼都硬，你把口要運動下，嚼多啲啊！係 OK，嚟，當事人講下，滿唔滿意啊？滿意係嘛？哇！自製臘肉。五花腩係嘛？10日就收成，OK，好滿意。阿婆滿唔滿意啊？阿婆滿意，OK，好大成功啊！好啦，哎呀，同大家講再見啦，我哋要繼續食啦。OK，好啦，阿婆好滿意就整俾你食啫。唔滿意唔整俾你食啫。好啦，同大家講拜拜啦。阿婆講拜拜啦，拜拜大家，大家拜拜，我哋繼續食啦，好啦，拜拜，繼續食，正啊，繼續食。